今日繼續挑戰羊肉煲仔飯啊！係啊，老日嘅煲啲咁靚㗎，繼續挑戰。有冇把握啊？今日嘅有，今日買靚位，有把握嘅。大家你買邊個部位嘅啲羊肉？買頸肉咯，頸肉熱啊嘛。好，嗰對嘅。得了，不得了，呢個刀工。羊肉煲仔飯又芡晒鬆到定香嘅。呢個靈魂嚇。係啊，芡晒鬆。嗱，我去做證個人唔係啲技術問題啊，係啲米問題。家幾日特登買翻嚟靚米，浸20分鐘嗰啲米。好，醃啲羊肉先，放啲蠔油。芡，啲金沙度，金生品嘅，啲素味。放生抽去，蘆薈樣啊，放啲油，增油。掟翻上去先，勁上去水啊！啱啱煲，切咗羊肉先，和冷油梗嘅。放老抽啊，整條硬食啊，有幾斤就黑班咗嘅備用。犀利啊！兩煲一齊煮啊！係啊。素油啊！放少啲鹽去，攪勻佢先。好啦，俾平啲煲飯少咗啲水。即係大概浸個面就得啦嚇。好，冚蓋。滾起啦，拎住中細火啊。繼續冚包啲。鋪羊肉啊，鋪羊肉啊。放完肉之後攞油嘅，一圈嘅。天先，每人一煲啦，每人轉一煲。你去買邊啊？做正啊！嚟轉煲啦，轉煲啦。哦，轉煲豉油，哇！放埋豉油葱咯喎。秘製豉油噶啦。係啊。哇！睇葱佢先，焗2秒鐘。好，喺邊間落多嘢豉油。好。焗佢幾廿秒啊？焗佢。一樣就煲仔飯得啦。哇！色香味俱全。啊！哇！熱辣啊！佢樣啫，哇！睇一招，佢睇一招。哇！粒粒分明啊！今日嘅真係。睇先，辣辣先啊真係。二煲開蓋。噔噔噔噔！哇！得啦，掂啦，成功啦！好好。聞到啲味已經覺得好香啊！真係好正啊！